Hello，大家好今日有睇一單新聞分享一下，講恒生匯豐私有化呢個恒生。我諗哇呢壇新聞真係假到啊！你諗下啦，如果你真係唔掂嘅話，點會講出嚟啊？係咪先？如果真係恒生係唔掂嘅話，都唔會講出嚟啦，靜靜雞自己私有化啦。咁點解要講出嚟啊？係咪啊？即係你唔好話我吹啦，我用翻歷史嚟比較啦，好似雷曼單嘢咁樣。你知唔知雷曼嗰單雷曼破產幾多苦主行出嚟示威啊？同政府呻啊喺度。如果真係，如果恒生真係唔掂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唔係示威咁簡單啦，係咪啊？銀行嚟嘅喎，雷曼嗰間係屬於金融機構啫，都唔係銀行，係咪先？你諗下，淨係雷曼嗰單嘢都成堆苦主出去拉橫額遊行示威又勝喎。你諗下，金融機構啫喎，唔係即係銀行同嗰間金融機構啊嘛。咁其實兩個都係金融機構嚟嘅，咁只不過係個性質有啲唔同啊嘛。係啊，係咯。咁如果你話如果恒生咁多年都冧嘅話，你估真係屈？你估嗰間銀行裏邊嗰啲用戶會唔會真係拉橫額咁簡單啊？係咪先？點會放啲不利消息出嚟㗎？係咪先？你諗下啦，即係按翻雷曼單嘢啊！如果真係雷曼單嘢都係爆咗煲先知啦，咁點會？咁你恒生真係唔掂都係爆咗煲先知啦，係咪啊？單新聞假撚到嘅真係，屌你咪呃鳩啲無知少，呃鳩啲無知市民咯，係咪先？我咁啱睇到乘機抽下水，播下流量。好，咁啊分享咁多。